요 그 저의 뽀치다 뽀치께 소신 고방골 원펀치 약근치우연 원펀치맨 英雄之路呢就是这个日本集英社版权委员会去监修的，所以呢它是第一款原汁原味的一拳超人放置手游来的。所以呢它有出了个台港特色版的吹雪，戴着这个墨镜和穿着这个旗袍，来啦，一开头就一夜打埋你这个疫苗人。 哇！这个疫苗好犀利啊，搞到我鼻痕。哇，佢仲变大添疫苗人，<笑>我已经谂到下一秒想象会点样，但系俾佢，嘿，哇，爆开咗，啊，结果点解啊？又一拳结束咗，就系我要享受下做英雄嘅感觉。 好啦，入翻我正眼沟啦，一拳波子31呢，咁我就喺14书，你见到呢，一拳超人阿奇玉呢，同埋呢 Janos 杰洛斯呢，佢就企咗喺度啊，做咩呢？喺呢个放置嘅模式，keep住係咁一拳打爆啲敌人，然后呢 Janos 帮佢收集嗰啲资源啊、啲骨头啊、肉啊、尸骸咁样呢。呢一段时间你点击佢呢，就可以收集啲经验值啊、所有嘢，成个背包都系嘢。呢个时候你揿一揿佢，就可以攞返晒所有嘢。 咁呢只 game 咧，理论上咧角色咧系冇废卡噶，因为所有角色咧都可以升到最高级嘅。咁一开头嘅新手教学咧，就教你做日常任务就可以攞到奖励啦，你啲英雄啊。咁然后你揿活动嗰度咧，其实佢碌落下边咧，7日礼咧，第二日登入就已经送你 Janos 啊。然后做晒新手任务，你都会送俾你呢个蚊少女咧。但系对于我嚟讲就好似拍蚊咁啊，一拳出一夜拍走佢。 咁然后入翻去主城啦，就系咁少，我只unlock晒全部嘅。咁但系我谂住咧，先嚟招募，因为我都储咗最少100抽以上嘅。同埋你都可以揿一揿呢一个心心位咧，可以专系对某啲最中意嘅角色咧，特别容易啲出嚟。哇！嚟10抽先。嗱，咁佢抽嘢咧就要拣一至4排嘅，即系佢唔系就咁直出噶，所以咧有少少幸运加选择。 两样都叫幸运啊，即系可能咧第一排系渣嘢，可能嗰排系第4排先系正嘢，每次都系随机。咁啊，第一次就一先啦。哦，连出两盒10抽，咁你见到一路出咧，会唔会有其他嘅颜色灯咧？哎呀，冇啊，蓝色灯啊！如果你见到有紫色灯嘅话，代表佢出紫角。再嚟，咁第二排会唔会第二排幸运啲咧？ 唔系喎，我都系蓝色喎。喂，哎呀，满咗角色添，满咗咧就可以揿一件升阶咧去将嗰啲比较渣斗啲嘅，即系当肥料用嘅，就一次过升晒佢先。咁咪第三排，我要龙卷，紫色第三排好似好好运喎，第三排啊，点解唔系黄金球咧，变咗金属球拍喎？ 都唔差嘅，有紫色。试埋第4排先，我哋暂时40抽，每样先10抽。第4排都紫色喎，好似感觉上第三龙嘅铜帝啊！铜帝啊！铜帝啊！出咗啦，出咗我想要嘅嘢啦！铜帝，好 ，good。 好啦，暂时第3、第4排都超好运，咁我谂住咧就斋抽死第3、第4排啦。 嗱，有啲绿色嘅角色咧抽到咧，就只能够系遣散用嘅啫。咁但系遣散咧有好处就系会落得呢个力量结晶用嚟进阶用嘅，同埋仲有60抽嘅。我哋试下第3排抽30抽，第4排抽30抽，睇下边个机率高啲，再出紫色。好啦，第3排，因为都想验证下究竟边一排嗰个机率会高啲咧，会感觉上好运啲咧。 第1个蓝色嘅龙卷，龙卷啊，又系蓝色啊！第30啦，第30抽啦，第3排，换到啱啱只系咁啱一咁巧，飞机撞纸鹞。第30抽有紫色，哎呀，蚊少女啊，我想抽龙卷多啲喎，但系佢净系最尾先出嚟就系保底嚟嘅咧，真系唔知，唔紧要，跟住出第4排。 30抽第3排就有一只紫色，第4排咧，第4排，come on bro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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龙卷，come on bro，come on bro，龙卷，come on bro，哇哇，第4排都系咁，都系头也抽冇嘢，唔系啩？诶诶，都系第30抽喎。
獨角仙都 OK 噶，都係正嘢嚟噶，但係坦克嚟講都係口血正嘢。咁但係上面高級招募咧，抽滿咗個數量咧，都可以直接揀一款精英角色噶噃。啊，龍卷，龍卷就係呢一邊嘅龍卷。龙卷，龙卷，今日今日呢个必出紫色嘅龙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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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呀哎呀哎呀，咪一叫人啊！你唔系一开波俾一拳之人打到变咗浆嘅咩？你又翻嚟啦，逆叫人，点解啊？走啦你，制啊！呢边啊，呢边超能招募，咦？呢边我都有六十抽，都可以抽埋喎。嗱，呢边嗱，你见啦。佢特别在咧嗰段时间咧就会转唔同嘅派系，就净系抽嗰个派系嘅，所以就趁而家啦。如果我想抽龙卷，冇计啦，真系要啦，要龙卷啊，龙卷啊！哇，嗱呢边呢边就第一行就已经出紫色啦。喂，顶你疫苗人！喂，我真抽，我抽，我抽，我抽，点啊？啊，我你系咪咁想我打疫苗啊？吓，疫苗人！再嚟一次第一排，会唔会连出紫色呢？定系可能啊？佢感觉上啊，出完第一只紫色之后咧，就难啲再重复再出嘅。咁即系话呢个时候，我试下第二行好啲。可能佢可能会有啲重置宝底咧。我感觉上啊，感觉上次呢啲都系玄学嘢啫。但系第二行只头出都唔出。第三排，第三排 ，Come on, bro！龙卷啊，龙卷啊，龙卷啊，紫色龙卷啊，战狼的龙卷终于出咗啦！天啊，天啊，天啊，出咗啦！龙卷啊，龙卷屈机在，一路提高伤害之后出必杀技，一下就差唔多秒全场咁滞，系嘛？呢个巨石攻击所有敌人啊，每个敌人中四次。哇，点算好呢？而家暂时得一只龙卷，好似唔系好够喉啊！咁啊，唔理啦，二万点掘落去，抽埋佢。190抽，紫色嘅黄金球，耶！中埋我想要嘅黄金球啦 ！Nice， 继续继续，佢得第三排出好嘢多啊！虽然佢一系唔出，一出好似都系好嘢多啊！但我唔好拉 fat， 都系唔好拉 fat。第二排，第二排，第二排，唔好拉 fat， 唔好拉 fat。哎哎哎！嚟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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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暂时好似好难再出多只 Janus 咁样嘅 ，Janus 好似冇出现过。哦，出埋嚟啦！诶，抽下抽下，已经话咁快抽晒一点啊！能量已经咁快用晒嘅，诶，仲有一只，仲有一只必中，龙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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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佬，龙卷龙卷龙卷，我要多只龙卷啊！唔该你啊，龙卷啊！啊，顶贵！我哋做咗元宵啊，唔该。啊，咁但系同一样嘢咧，因为佢个功能咧就系、是、类似最高咧嗰五只角色可以带埋其他角色一次个升级嘅，系啦，就右边呢个咁战意呢个位置咧，你就可以将低级角色直接升翻上去嘅，所以主要嘅资源咧净系升死五只咁就 OK 噶啦，一百咧以下全部都重置免费嘅，所以大家可以放心。哦，先嚟打个锦标赛 KO 人哋，上阵同一类型其实有额外加成嘅，咁但系当然都可以睇唔同角色嘅技能去配搭嘅，佢加成咧只系俾你参考一个属性嘅加成。技能咧先系最紧要嘅，我觉得。哇，见呢个咧扎扎实实的幽人，佢19咧有70000战斗力，超强大喎，好似。同佢跳下先，佢用啲咩角色啊？哦，佢将所有嘅 game 值咧都升实啊，见啦，人哋都系咁样升噶，你真系优先升咗龙卷先，之后升一只坦，其他嗰啲咧就次要啲啊。阿 Jello 好惨，11咧，我哋做炸量。嚟啦，到我出必杀，必杀！阿、啊、修罗之路变身先，啊，睇你点打，好平均啊，好平均啊，哇，但系对面好厚血、啊，哇，到我出先啊，但系秒唔到佢，唔紧要唔紧要，我仲有 Janus 未爆发晒，我 Janus 而家先出大技嚟啦，烧毁炮，呜、哦，好型啊，一掌打落去，啊，伤害5000，仲要减防添。
呜、哦、死一隻坦克啦佢。点啊蚊蚊少女。唔夠血咁啊好似真係蚊叮重咬。啊我咪要用返个黑旋风嚟杀佢。哎呀佢又出啦巨石操控添。哎呀惨啦我死嗰隻坦克啦。但佢得返两隻啫。嘩其实真係。我势均力敌喎冇諗到个19呢同我势均力敌喎。即所以大家可以参考一下啦人哋係专星爆呢个龙卷同埋前面一隻坦克大家都可以试下咁样做。佢隨时呢如果佢幸运嘅话呢即係好爆发嘅话佢有机会赢。你见下我都查血呀俾佢打到。哦。都係一拳波子劲啲。呢个唔止一拳打咗好多拳打咗过百拳。百拳波子。所以话呢个 game 呢你唔可以斋睇呢话货金就玩晒。你係需要呢用呢个策略呢去睇下点样排阵。咁呢 game 呢都好多活动可以打㗎除咗主线任务之外。主线呢就可以一路打一路睇故事有时候有动画睇添。咁然后呢奥德赛呢个呢嗱呢个呢就要打到第五章先 unlock 到嘅。类似係好似打登进打呢个地下城咁样嘅。咁你要控制自己嘅角色啦喺呢个残破嗰个城市嗰度呢一路咁样向前行。去攞宝箱啦有时要有嗰啲进阶石啊跟有时可能邂逅到啲同盟啊即係可以邀请同盟去打或者去打啲敌人嘅。咁挑赢咗之后呢你就可以每一次拎唔同嘅 buff 嘅即係一路咁打落去咁爆击伤害增加啦我会揀即係紫色嗰啲优先通常都係。哇同埋嗰啲血呢係累积落去㗎。哇所以呢大家一路打嘅时候要最好打一个奶妈识补血嘅角色。所以呢可以建议大家打 boss 前呢就先打啲流罗怪呢将嗰啲技能呢储满咗先唔好放住。跟住呢就留返打 boss 嘅时候一口气放晒咁招技咁应该会轻松啲呀呢一个应该唔错呢个系技巧嚟嘅应该系打登进嘅技巧。其次仲有强者之路呢类似一捉棋嘅形式呢都系一格一格咁样跳动嘅。但呢个呢你揀咗右边要战斗呢就冇得揀左边㗎啦佢只能够单边嘅啫。咁去到最后呢佢通常有隻 boss 俾你打嘅打完咗之后呢就可以拎金色嘅宝箱。咁中途呢你其实可以揀一啲可以复活嘅用道具去复活一啲角色。嗱开金色宝箱啦金色宝箱嗱就100点啦所以呢大家唔需要下下都要货金嘅你要 keep 住打呢其实都好多点数可以操落去。好跟住打完一层呢就到下一层啦。因为每一层咁开宝箱呢就可以攞到唔少嘅点数。但是你呢个就轻松啲嘅因为佢有一个自动挑战呢个掣呢即大家比较忙嘅时候做緊其他嘢呢就可以当挂机咁样有得佢又 keep 住咁样打到最高嗰层为止咁样资源呢就手到拿来轻松游。然后每一层呢都会有点数啊呢个应该最轻松赚点数。好啦入返工会呢你可以打呢个工会 boss 嘅。每嗰段时间都有限定嘅 boss 俾你打而家呢就要打呢个冥界王。咁佢会显示埋有啲咩技能嘅大家可以因应佢技能去配搭唔同嘅角色啦今日暂时我用自己最强嗰队啦又或者大家可以选择隔篱嗰个古代王你打边个 boss 就睇返你想要啲咩装备啦如果通常打呢啲 boss 呢应该都系睇输出㗎喎咁我宁愿做一队高输出嘅睇嚟佢就5个回合结算嘅因为上面已经开始倒数㗎啦我开始越嚟越高攻喎隻 boss 嘩去到第4回合隻 boss 原来咁高输出㗎会秒到我啲角色喎好似都但是如果金角色好似我咁样升到 Genos 金色嘅话就冇俾佢秒所以大家就睇情况啦但都系建议大家配搭最高输出嘅为主因为得个5回合阿四娘有几多伤害啊话唔系好高咋喎一拳波子得个36万跟大家亦都可以得闲留意一下呢个工会嘅商店或者角色商店啦因为有时呢嗰啲角色碎片呢你想要嗰个角色呢可以直接换返嚟嘅。就算好似啱啱个抽手抽嘅抽唔到自己需要角色你都可以直接换返嚟。好啦咁暂时今日就玩咗咁多先啦如果大家有玩欢迎加我啊一拳波子。咁追记 like and subscribe, 我哋下一次有啲咁有趣游戏再返俾大家睇啊我哋下一集再见拜拜。最后讲返句One Punch!